係咪想做呢一樣嘢先？咁你要佢留低定係要佢喺度啊？係啊，你講啊。係我係咪？我問阿姨啊，阿姨啊，最好又留低啦。哦，最好留低。咁嗰條嘢咁點算啊？個出邊嗰隻小2+1，咁點算啊？啊？你講啦，阿姨。你講啦，姨。你想講話2+1加生咗出嚟，跟住俾你新抱湊係咪啊？你想點㗎？姨究竟？唔出聲嘅。想點？就你講你心聲出嚟啦！你突然間上嚟俾小圓姐姐，你都係想解決件事啫。咁佢生咗出嚟，咁就睇下佢生咗出嚟，睇下佢肯唔肯俾個 BB 我哋養咯，幫佢養咯。到時睇下冇啲錢俾個女仔，睇佢肯唔肯咯。個女要唔如果佢生咗個係個女咧？女仔咧，又係女先咧，啊，又係蝕本貨咧，你喂大佢啊，你養啊？阿姨好開心啊！聽到你仲喺度你依家60幾歲，你冇奶嘅喎，你餵唔到奶嘅喎。唔係，心機我唔係奶有奶粉啊嘛，而家都唔食奶啦，而家全部都係食奶粉啦。我想問你，如果你喂，呢個新抱你講下嘢啊，新抱。對啊，佢哋一家要我淨身出戶啊，依家。咁你又留低，而家又要人哋淨身出戶，好大話呢個阿姨嗱阿妹妹啊嗱，我又同你講啦，咁啊唔需要你淨身出戶嘅，告佢啦，入咩院告佢啦，重婚罪啦，真係噶，冇必要俾機會妹妹，你有佢啊！冇聽過一句説話？狗死狗失死嗰句説話，佢個單位反佢一拍兩散，冇錯，佢一家人都係啲家禽嚟嘅，你唔需要留。頭先我咪叫阿新抱去單位告到佢老公冇嘢做為止，跟住帶個女走，跟住攞翻7成嘅阿妹妹聽住，你係攞翻7成嘅你老公嘅身家，攞翻7成嘅身家。佢哋佢邊嚟有身家啊？冇理佢啦，呢啲邊嚟有身家啊？冇用嘅。嗱，咁你講阿姨，佢冇身家，咁有乜嘢啊？佢冇嘢啊，佢又冇錢，佢又唔係幾多工資佢平時就攞翻屋企家用。咁我個仔佢名下又冇房，係啊，阿姨。佢有咩財產啊？冇錢學佢名下冇房。嗱，你哋唔好嚟啊，一個個嚟啊！咁啊，阿姐姐佢話佢個仔乜嘢都冇嘅喎。佢仔冇嘛，佢有啊！我婆婆啊，佢攞埋係攞嗰啲，咪係你名下咯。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啊！你俾我100個。我嘅係我以前嘅，我辛辛苦苦係我做嘅，咁我憑咩俾你啊？阿姐姐係我以前係我辛苦做嘅，以前係我辛辛苦苦。唔好出聲，你聽埋佢講嘢先。阿姨你，你繼續講阿姨。我嗰啲房係我以前我自己辛苦做嘅，係咪啊？我捨慳間業自己，我係我自己辛辛苦苦嘅，咁都唔關你兩公婆事嘅喎。你想唔想你個仔坐監啊？我想問一問你，阿姨，你想唔想你個仔坐監？嗱，佢重婚罪起碼坐2年嘅，嗱，我同你講。阿姨啊，你又話你個仔讀大學嘅，唔係好你仔嘅錢啊都交俾你啦。你個仔啲錢都交俾你開支個阿姨，咁你而家起好晒屋，你乜嘢都唔俾佢啊？我開支咁，屋企要唔要家用啊？嚇？你家用幾咁你一冇咁佢我新抱佢一直佢都冇賺錢係咪先？我舉咗手啦！嗱，阿新抱，你話你老公啲工資交俾家婆係嘛？係啊。有轉帳記錄㗎嘛？有冇轉帳記錄？佢唔係俾現金㗎，應該係嘛？唔係交現金俾阿媽㗎係嘛？係啊，我都唔係啊，係俾現金我㗎。佢每個月攞到工資都係俾咗佢媽㗎，現金㗎。睇咗得啦，依家有人錄屏嘅，佢親口承認咗，放心啊，呢啲成為證據嘅。你可以唔俾。妹妹，今晚嘅錄屏咧，佢俾律一切交俾律處理。係啦，告佢啦，唔使講咁多啦，錢就喺佢媽度啦。咁我個仔佢個工資俾我，咁我要家用，咁我有咩啊？我你唔使講，嗱我舉手，姐姐，阿妹妹，你聽我講，你而家就去單位嘈，去你老公單位嘈到佢老公喺單位冇得立足之地，跟住再揾律該點判就點判，攞唔到小六，攞唔到就攞唔到，帶個女走，你走都唔能夠俾你個老公喺單位好日子，等佢令到佢份工都冇埋。係啊，告到佢坐監，等佢阿媽去探下佢啊，等佢仔，等佢留翻你仔嗰啲錢去買元寶蠟燭。今晚呢度上有錄屏㗎，有錄屏㗎，阿家婆，呢度有錄屏㗎，呢段錄屏可以捉你個仔入去㗎啦。係啊，姐姐你講嘢啊，姐姐，你嘅心態係點樣嘅咧？其實我同你講啊，主要姐姐，我家婆咧，其實佢每個月都要2萬幾嗰啲租金㗎，同有我老公嘅工資係咪？我老公啊，佢每個月先俾5000蚊嗰啲家用俾我，屋企嘅嗰啲家用都係我手嗰度出㗎。哦，咁你真係菲傭都不如嘅喎！如果俾5000蚊又照顧一家老少，啲錢咧全部俾晒你家婆，你家婆仲有2萬幾蚊租金。係啊，
你聽唔到我頭先話咩？你冇去貪佢，你啲家庭冇用啊，10萬租金都冇用啊。唔到你手㗎，到佢釘咗嗰日咧，可能到你嗰手嘅。唔係啊，姐姐。算啦，不如告佢就算啦，我覺得唔使講咁多啦。姐，你個女18歲啦，你可以走啦，你個女18歲㗎啦，你唔好理佢啦。都18歲咯，係咯。呢啲家庭留喺度把鬼嘛，冇用㗎啦2萬幾20萬都冇用㗎。但係姐姐，你走之前一定要去你老公單位嘈多隻咩死人渣男呢份工冇咗，一定要唱出去，有咁大膽，有咁大單位。真係可以告佢走我喺佢屋企做牛做馬，我咁樣真係唔甘心啊！冇得唔甘心嘅姐姐，冇辦法啊！鬼要你一個全年無休日免費工人啊！係你冇得唔甘心㗎，佢你收咗個5000蚊照顧佢哋一家。當時我都唔同意你哋兩個喺埋一齊。仔你同意咩？婚姻自由，家婆，而家呢個社會係婚姻自由，老人家係冇話事權。反正我而家就係，反正依家你就係要俾我你講會俾人鬧你多啊！阿姐姐，你而家個心態係點樣？你家婆嘅態度就係咁樣㗎啦。反正咧，小燕姐姐啊，你幫下我。反正我依家真係18年來，唔係話我唔肯出去做嘢，係咪？係我老公啊，佢話我喺屋企真係偷持家務，湊細蚊仔，真係服侍嗰個老人。佢唔俾我做。我都叫你走啊！你啲家庭咪住服侍老人，係咪先服侍呢個奶奶啊？你貪咩啫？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去揾律追討翻18年嚟嘅工資。你揾律追討翻。俾我問一問先，阿姐姐啊，你個服侍老人係咪就係呢個阿姨啊？係啊，呢個阿姨係老人啊！我聽佢把聲仲好中氣過你啊！我小賢咁大啊？比阿小賢細啲，年紀啊？比阿小賢細4歲。差唔多，同我小賢年紀。小賢大呢個女人叫老人啊！你去死啦！真係。唔係啊，封號㗎，啤啤唔好講啊，封號㗎。小賢啲姊妹，阿小賢啲姊妹，乜鬼都死㗎。小賢啲好姊妹啊，小賢啲好姊妹啊，佢都仲要人照顧，我聽你把聲仲氣若游絲過佢啊！阿姨44歲就開始叫人照顧啊？唔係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我仲有個家公。阿啤啤封咗號啦，唔可以㗎。唔出奇㗎，佢44歲人照顧唔得嘅，冇手冇腳。嗱唔係嘅，阿姨你喺邊度？阿姨。哦。我喺度。阿姨你做乜佢44歲你叫人哋照顧啊？阿姨你捉鬼捉死啊！咁佢做新抱唔係應該要照顧家婆嘅咩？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唔單止要照顧我家婆啊，仲有我嗰個家公啊，佢依家仲工咗啊，我家婆佢都唔理佢㗎，都係我照顧㗎。咁你點解理佢老公都唔理你？老婆都唔理老公，你有新抱你嚟做咩啊？姐姐走啦！咁老婆就係一定要照顧老公嘅咩？阿妹妹，死你就瞓啦！一針見馬平常心，唔好講呢個字啊，封號啊！我激動一陣，阿姐姐老婆唔照顧老公，照顧邊個？照顧契哥啊！你老公娶咗新抱，唔好講個子字啊！娶咗新抱翻嚟就有新抱咯，有新抱照顧咯。我想問你，阿姐姐、阿家婆，吔氣啊你！嚟，小心啲啊！我舉手，阿家婆，你講得啱，新抱要照顧家婆。我想問一樣嘢，女婿使唔使照顧外母咧？你個仔有冇對過外父外母好咧？阿新抱，你父母仲在生㗎係嘛？女婿真係會照顧佢㗎。新抱，你父母仲喺度㗎係嘛？新抱，喺度。女婿可能你幫佢暖埋床啊，心姐。係啊，阿家婆，你個仔有冇對外父外母好啊？你嘅新抱咁樣對你，你個仔有冇好似你新抱對你咁對外父外母？你講我聽。點同咧？點解唔同啊？你係人，人哋唔係人啊？啊？咁有幾多個女婿去照顧你真係錯啦，家婆！我老公就咁照顧外父外母㗎，有幾多個係女婿都要照顧外父外母，新抱又要照顧家公家婆。咁我又冇。我老豆老母，我就點對你老豆老母就係咁啦。咁我又冇見過喎，我唔知喎。因為你盲㗎。我就見到我哋鄉下我就見到嗰啲新抱就係翻嚟就照顧家公家婆喎，邊度有女婿去照顧？邊個規定㗎？喺你屋企就咁講咯。咁我哋屋企鄉下我覺得走咗幾廿世紀啦。佢哋係隔離鄰舍都係咁樣嘅喎。我哋隔離鄰舍啦，阿姐姐、阿妹妹、走啦，揾個律追討翻呢18年嚟嘅家人嗰個人工，跟住一定要去單位嘈。咩18年嚟嘅人工啊？咩18年嚟嘅人工啊？佢又冇出去賺錢，佢又冇賺過錢，佢喺呢度仲要係咪要食要住？佢唔使錢啊！我為呢頭家付出咗18年做牛做馬，咩唔賺錢啊？平時，我想問一問你新抱平時煮飯，除咗個女食，其他啲都係啲狗啊食係嘛？係咪狗食嘅煮飯俾啊？
咁佢唔使食啊？生食啊？佢要食啊！你辛苦煮飯俾自己食。咁我個仔揾錢，咁佢唔冇錢就可以煮飯啊，冇錢可以買餸啊？你個仔人嘅辛苦可以出嚟，如果唔係照顧你啊，唔係照顧你44歲啊，你嗰44歲嗰時啊，因為你啊四肢不乜嘢齊全啊，為咗照顧你啊，辛苦使唔做嘢咩？你辛苦可以做嘢㗎，你辛苦就見到你四肢不乜齊乜全，所以照顧你。唉。冇用啊，姐姐啊，妹妹，冇用噶啦，冇用啊，姐姐啊！你啲家庭反咗個反台啦。姐姐，你聽我講啊！如果你經常聽我直播間嘅，你聽我講啊！你行唔到落去噶啦，同呢家人完盡啦。姐啊，妹妹，你聽我講啦。唔甘心啊！冇得唔甘心，冇噶啦。唔甘心嘅，我教你一個，你哋唔好出聲，你話俾佢知嗱，阿姨，我話俾你知。阿姨，我講俾你知一句話啊！你想唔想你個仔身敗名裂？想唔想你個仔咧冇嘢做？阿姨，喂，你契家佬揾佢啊！你啲姊妹又去揾啲契家佬啊，小遠。唔係小遠，你姊妹契哥揾佢啊！10幾年啦，人哋新抱嗱，我真係唔甘心啊！人哋新抱，我同你講，你依家走。仲有一線生機，如果你繼續沉落去咧，即係你生不如死。我呢啲你講，咁樣個家庭環境，冇話得2萬幾蚊，2萬幾蚊一日我都唔貪佢。姐姐啊，姐姐你咁樣啦，你話俾佢知，你同佢講佢驚嘅，你話你老公係做咩㗎？佢係嗰個單位上班㗎。咁樣你如果做領導仔嘅，或者係科員或者乜嘢嘅，你話俾佢知，如果唔想冇嘅，同埋咧你收集好嗰啲證據，我講俾你知。你話俾佢知，你需要啲乜嘢，你話俾我知啊。即係我依家你都知啦，係咪？咁我係嗰個屋企咧都做牛做馬做咗18年啦。咁你咪計咯。係啊，咁我都係為咗我女啊嘛，我女依家都18歲啦，係咪？咁我都為咗佢將來打算啊嘛。咁我要一層樓，仲有100個。咁你咪直接同佢講咯，睇下講唔講得聽咯。100個咧，好有錢嘅咩？個阿姨。我老公嘅人工咧，個月都係俾佢㗎。即係俾5000蚊俾我做伙食㗎，喺屋企你都知啦，一齊家人5000蚊都係好慳。你老公係咪公職人員？我想問一問，佢係單位同公職人員先？係單位嚟㗎，領導嚟㗎。領導啊，直情可以啦，你同佢傾啊。係啊，你如果佢反佢，佢工都冇得做嘅。仲有一棟樓收租㗎。匿名，唔好意思。你好啊，毛比地，你講啊。我想問咧，阿匿名啊，依家咧就係你阿奶奶啦，講咗一紮嘢啦。咁你手上有冇所有證據先？第一樣嘢。有啊，我都有我老公嗰個小心啊，出邊嘅去產檢嗰啲。嗱，咁其實依家咧，你都冇第二條路噶啦，你一定就係話攞好啲證據啦，揾小六啦，咁就你話有冇100個咁啊，好難講嘅，咁睇下佢分唔分俾你。咁但係你揸住個重點就係話，喂，你依家出邊嗰個2+1都有啦，你係咪想去即係冇得落戶啊？咁呢啲嘢你自己要真係爭取啊，阿匿明。你睇下步乜嘢咯？你步減咯，你以層樓同埋100個為止，睇下同佢協商唔得嘅，你話俾佢知領導，如果冇咗領導呢個光環嘅，佢有啲乜嘢，咁佢會衡量嘅，我相信都得嘅。係啊，佢啲呢啲人要名要利嘅啫嘛，你依家就係拖死佢。不過嗱，我自己諗下嚇，你個女依家真係高考嘅，爭唔爭在呢幾個月就睇下會唔會可以即係等阿女係咪啊？仲有個零月。考就高考。係咯，等阿女真係考好高考嘅，一切都等阿女。等阿女考到高考。我嘅女係高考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差唔多呢個幾個月，但係嗰個6月8號高考啊！6月份咯。6月8號，即係6月8號高考。唔係因為你不如等埋佢啦，仲有2-3個月啫嘛。冇咗個零嘢，你啲數學咪語文教啫，就唔好意思啊，4月份、5月份、6月份，仲有2個月。我仲有個題外話。8號、9號3天高考。我擺喺個心裏邊好耐噶啦，平常心啊，我想請問你用咩牌子手機㗎？點解咧？佢真係可以好大聲啊！我想買部呢個手機啊。咁我唔知。唔係毛比地，你唔好咁軟弱，你好軟弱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明啊？唔係咁㗎，其實可能都同我嘅外家家庭，我哋外家庭比較窮㗎嘛。但係咧，我家婆咧就係一個比較強勢啲嘅咯，所以一直都話我咩啊，日日都話我冇教養又冇文化咁樣。你唔好理，你乜都唔好理啦，阿妹妹，人哋講乜，我講俾你聽啦，唔需要理。等於我上嚟，好多人話我都唔理，我當睇唔到，自己該做就該做。我上嚟，我係興，我有時係唔啱，但係我係一個愛憎分明嘅人，所以你哋評論啲人咁樣，我唔睇。
係啦，咁你等等先。嗱，首先咧，嗰個小朋友咧，我出邊嗰個細佬哥等唔切噶啦。第二，佢份工，佢一個領導係好難先上到領導呢個位嘅。咁其實你哋大家都想和平嘅，佢自己都驚嘅呢個男嘅，你就同佢談判。係啦，因為出邊嗰個等唔切，同埋佢份工其實你家婆同你老公都好驚你去單位嘈。頭先你知唔知小圓佢上到嚟就叫你勸佢新抱唔好去單位嘈。係啊，你話俾佢知佢幾咩位就得噶啦。係啊，我覺得阿妹妹你老公應該喺單位都好緊要嘅嗰個職位係嘛，都幾大下嘅。你去嘈對佢影響真係好唔不利。總之你而家唔好理，你唔好理人哋點樣話你啊，你就一定維護自己就係、你同個老公講嗱，而家既然講我讓位，但係我要攞翻補償。我18年對頭家啊，撲心撲命，我做咗18年嘅免費保姆，你點補償俾我？俾翻棟樓我攞100萬，咁傾咯，慢慢傾咯。但係唔能夠傾到咁低咯，最低限度都攞翻層樓咯，同埋你個女大學嘅費用要攞翻咯，傾到咁樣嘅情況下。好。你係咪想做呢一樣嘢先？咁你要佢